好啦，咁好开心，潘伟强咧就请嚟我嘅好朋友陈文光先生，亦都系香港胡桃戏班嘅艺术总监，同我哋倾下偈嘅。文光你好 ，Hello，Peter 好啊，大家好啊。嚟其实咧，自从前嗰几年咧，阿文光同埋阿依珊嚟到温哥华里边咧做《和妈妈中国漫游》呢套戏嘅时候咧，我哋去过佢度食个早餐，我记得好正啊！嗰、那个早餐啊，仲要系即系喺一个好似有啲田园感嘅屋嘅里边，咁然后喺上面食早餐。我觉得呢个就系加拿大嘅一个好大嘅特色，亦即系地方又比较大啲啦。你嗰次都好 relax 啊，都 OK 系嘛？非常之好啦，即系有间咁大嘅好似别墅咁样，即系超级豪宅，后边就有啲果园咁俾你可以摘下啲即系蓝莓啊，做早餐啊，嗯、一流嘅。嗱，其实我喺未。阿文光未過嚟之前咧，其實阿 May 姐咧，即係傅園美咧，就 send 咗個email 定係乜嘢俾 WhatsApp 俾我，就話阿文光會過嚟喎，咁你照顧下佢啦咁樣。竟然啊，我唔知添。嗱，我今日先爆嘢噶，通常我都係喺人哋面前就去爆啲阿 May 姐啲嘢。Anyway， 咁佢好關，你知阿 May 姐係一個好關心學生，亦都好關心學仔嘅一個即係老師啦。因為佢好錫好多嘅同學。咁我嗰陣時我就文光文光，咁我即刻查翻資料。哦，咁佢有一個胡桃戲班嘅喎。咁咧就喺裏邊咧亦都做咗好多唔同嘅戲啦。咁但係我知道文光咧就唔單止係導演啦，仲係編劇啦，仲要係填詞啊。系，我知道你咧好多烦，我一阵慢慢讲下究竟喺里边系点。嗱，我想知道咧，其实我哋嘅呢个节目咧，好想我叫加港戏剧澳谈，澳谈嘅意思系乜嘢？我希望可以同香港嘅剧坛唔同嘅人去倾下，究竟佢嗰个戏剧嘅路程系点样，或者个经历系点样，佢嘅起跌哀乐喜怒，我都想知道。嗱，我知道阿文光佢喺演艺学院毕业，系咪？当然系啦。但是我知道你入演是很有个目的的，你的目的就是想入香港话剧团。那我想问一下你，为什么可能这些是文字上面的报道可能是错，你可以澄清一下。但是呢，我想问一下，如果这个是真的话，为什么你入演艺学院是为了入香港话剧团，不去中英或者去电视或者电影或者自组剧团呢？即系都几有趣嘅吓，当然呢个系其中一样嘢嚟嘅啫。我入演艺学院咧，最大嘅目的咧系好想我屋企人啊，即系嗱，我屋企有即系八兄弟姊妹，咁冇人读到大学，因为嗰个年代，因为我哋都即系年纪都比较大啦吓，咁个个读完中学咧都要出嚟做嘢噶，系咁成家人都冇一个有学位嘅即系仔女咁，我好想我阿妈。有一个仔女是有一个大学的学位，所以为什么我会做事做了成十年我们才去读演艺学院，因为那时刚刚开始 有一个即是 degree 课程，那我去报一下，是因为我们之前都是 high dip 的嘛，你很幸运了，那时有 degree 开始有得入去了 ,ok? 那我就完成即係等我媽媽開心下咯，咁亦都即係自己都有個即係有個 degree 喎，咁好似有啲架勢嘅感覺。咁讀完之後，其實梗係都我真係好想即係喺即係舞台上面發展啦，因為我一路都係做住一啲商業嘅工作啦。咁當時我一心就覺得，香港話劇團，香港話劇團，因為佢嗰個整體嗰個戲劇嘅風格啊，或者路線咧，我覺得係適合我一啲嘅。中英嗰時咧，係主要係做一啲喜劇啊，係鬧劇啊，鬧劇嘅方向嘅。Ensemble theatre 咁樣。冇錯，咁我覺得我比較中意即係話劇團嘅方向，咁所以我就走嗰邊啦。咁點解我唔去諗下呢個拍嘢或者電影嘅事咧？我唔係好真係唔係好中意。一來佢分鏡分得好細啦，咁啊，二來又成日都唔俾劇本啦，你冇得 study 啦，去到你先下聽，跟住硬背，根本你唔需要創作角色，你冇辦法創作到，因為下一個先係乜嘢你都唔知。咁我自己就唔係咁中意，因此就係咯，話劇團其實咧，我十八九歲嘅時候考過話劇團嘅，嗰時係 sister 陳敏瑩，陳敏瑩做嘅。你已經入咗去啦，好似係嘛？哇喂！你咁樣揭發我哋之間嗰個年紀嘅相距，大家睇就知啦。你咁鬼黑啲頭髮，我啲頭髮咁白。喂，咁啊講翻啦，你話你十八歲嘅時候考個話劇團啦，
咁即係話其實你做呢個商業嘅工作嘅同一時間，甚至乎學生嘅時候咧，你已經係玩緊話劇噶啦。我睇你嘅資料，大概你82、83已經係開始玩話劇，定係已經玩咗話劇一輪咧？喺業餘劇社。哦，其實我就已經喺業餘，我中四就已經喺學校即係做第一個話劇啦。咁跟住就學校嘅老師咧帶咗我去入去當時在 YMCA 劇藝社，即是在油麻地的。OK， 是。咁我一路玩就已經，我在那度玩了七年。嗯嗯嗯。所以後尾我仲即係已經慢慢即係後浪推前浪咧。OK。做埋佢哋嘅即係劇社嘅主席啊，做咗。OK。咁即係話你從來都冇喺你開始 YMCA 嘅時間咧，劇社嘅時候都冇離開過演戲嘅咯。喺做工作嘅時候都係。哇！朝頭早做餐死嘅，咁然後夜晚就走去排戲嗰只咁喎。係啦，咁但係一啲都唔覺得攰嘅，反而嗰樣嘢係一個即係釋放壓力嘅機會。你去到即係排練室咧，你就覺得啊冇曬工作壓力，唉，完全投入地喺一個排練嘅過程當中咧，係好享受。雖然啊，真係唔夠瞓嘅，晚晚翻到屋企咧都點零兩點先瞓咁啊。第朝七點就要起身翻工，咁係好吃力嘅。嗱，咁你入咗演藝學院之後咧，咁當然係有正規嘅所謂訓練啦，係咪？咁亦都係你嗰陣時應該係讀幾多年啊？4年。其實嗰時係5年嘅，2年diploma 就3年 degree 課程嘅。咁但係咧，我就因為即係有少少經驗啦，咁所以咧就豁免咗頭嗰2年 foundation， 咁就3年嘅 degree。OK， 嗱，我好有一樣真係好想問嘅，其實我哋咧近時讀 high dip 嘅時候咧。我哋冇咁多 academic 嘅嘢读，因为嗰时未有学位啊嘛。咁嗰阵时我哋好专注喺嗰个所谓 practical 嘅上边嘅，即系我哋不停咁演戏，不停咁排戏，不停咁做 exercise， 主要都系做戏嘅啫。即系如果你系读演技嗰方面啊，咁导戏又一样啦。你只要系去到导演或者编剧嘅话，你哋系不停咁做啦。即系由古埃及嘅希腊嘅剧本一路去到。美國去到中國一路咁去轉型呢啲，但我知道去到有咗學位之後咧，其實裏邊亦都要讀多啲學科嘅。係，我想問下你，你嗰陣時嘅感覺，覺得嗰個 practical 夠唔夠咧？喺讀書嘅時候，我覺得還好嘅，因為實際要讀嘅其他學科咧。又唔係話多到咁緊要，不過嗱，你要讀英文啊。係啦，要我哋都要㗎。嗰陣時都國語都讀埋㗎，不過冇你哋咁 intensive 啫。Diploma 嗰時已經讀咗啦，咁我又唔使讀啦。OK， 你要讀嘅 civilization 啦。咁但係呢啲嘢咧，我覺得係都幫到我哋手去即係、就是、去理解一啲文化，一啲即係歷史嘅背景啊。咁我哋去第日去 study 一啲劇本嘅時候咧，我哋會好容易就要知道，哦，係啊係啊，嗰個時代背景佢做緊啱。即係例如一啲羅馬柱，究竟喂嗰啲柱等啊，同埋即係個形狀係點樣嘅時候，其實要分年份喎。咁係。系有几粗几幼都有分噶嘛？系啊，咁一睇就知道哦，嗰个年代啱啦，呢个做得啱啦，呢个做得错啦，咁起码我哋即系嗰个欣赏嘅能力都提升咗，咁所以呢样系好嘅。但系你话即系纯粹去做 practice 去练习排练啊，咁即系够唔够咧？我觉得睇你自己嘅嗱，点解会咁讲咧？因为咧有啲同学咧，因为比較年輕，因為我29歲才去讀，我很清楚知道我自己入去讀是為了什麼。是。但是有些同學他們會說，真的很懶啊，有些pair up的exercise他們不會做啊，或者就是等一下先。可以不做的嗎？啊？可以不做的嗎？不是，不是不做的，等。我就是hea做。是啊，或者我就會，譬如pair up了，咦，突了一個出來，欸，我做完，我做多一次。咁我咪可以爭取多個機會去練習咯，又或者譬如我哋每一個禮拜 Monday workshop 咧，係 Monday workshop 啊，咁我好中意參與呢個 Monday workshop 嘅，因為我哋真係一齊去研究成個劇本。係，你諗下做一次就研究一個劇本喎，亦好好啊，好 intensive 咁去，好 intensive 同 Monday workshop 嘅好處。除了你譬如你揀咗個劇本做嗰段先都好啦，你成個劇本要研究曬，然後做嗰段先，咁然後最好嘅就係咧，到時你坐喺度做完之後，就有好多人去睇，就好似個演出咁，然後即刻大家都係讀戲劇嘅，俾意見或者俾睇法，然後導師會即場話俾你聽有啲乜嘢地方係
可以改進，或者有啲咩地方直頭唔啱嘅。我最中意呢個 workshop 係乜嘢咧？就係唔俾面，係俾面就係鬧你就鬧你，冇 grey area。嗱呢一個咧，我覺得對於往後嘅學生同埋對於往後嘅演藝學院嘅出嚟嘅朋友咧，Monday workshop 係其中一個最大嘅得著，就係你會知道乜嘢叫做冇面俾，同埋知道乜嘢叫做有對同埋有錯。而不是成日走中間路線，係啦。所以咧，我就會成日都會同啲同學講，我話唔好諗住做 production 啦 ，production 冇嘢學噶，即係 Monday workshop 就有嘢學。佢梗係啦 ，Monday workshop， 因為佢哋有 comment， 有一齊研究嘅一樣嘢。production 係冇嘅，做嘅就只係得個做。production 係我哋要顧個結果噶啦嘛。我哋嗰有時個 view 係從觀眾嗰度嚟噶嘛。但係喺 Monday workshop 咧，喂。你喺出邊係以後都唔會再有冇機會有個人喺度同你講緊嗰三句台詞講咁耐噶嘛？係咪啊？動機、行動乜嘢都要喺裏邊做曬。喂，冇一個人會嘥啲咁嘅時間同你講噶啦。出邊係要你個 result 噶啦嘛。所以我就成日都同啲同學講：，哎呀，即係你做多啲 Monday workshop 啊，或者喺課堂上邊舉手做多啲啦 ，exercise。咁即係呢樣嘢係即係，所以我自己覺得。我不欠缺的，咁我自己可以話係好彩嘅，因為我喺出邊入演藝學院之前，我都成日有戲做，所以我唔會覺得做 production 係咩嘢咁重要嘅一件事。甚至乎我知道做 production 係你要去交功課嘅一樣嘢，唔係學習嘅嘢。係。其他同學係唔同嘅睇法，因為佢哋冇機會做 production， 佢覺得做 production 係好重要。嗯这个真的好，有时真的好吊诡。当你真的有做过 production 的时候，你就嫌那些排练的时间不够，嫌那些准备的时间不够，嫌那些即是所谓同演员之间的契合的时间不够，即是刚刚两个是相反。那我想问下你了，那在演艺学院里面读完之后，我们中间那些学到什么，大家都知道了，我想我跟你之间都不用再讲了。但是我觉得演艺学院始终都是一个梦幻之地。又可以咁講，即係話大家喺度做夢嘅。雖然大家好頭先咁講，可能係狠批或者係咩，但係嗰個都係一個樂園。我哋要踏出去出邊，完咗演藝學院出嚟之後咧，我哋先至係出去真真正正嗰個龍潭虎穴，真真正正要出邊去喺現實上邊、喺經濟上邊、喺利益上面去同其他團也好、其他行業去爭都好啊，演藝嘅行業爭都好。你覺得在演藝學院裏面學的東西出去之後能不能夠應付到外面的東西？我會覺得這樣看法，在某些即演技方面的而且確有一個即不錯的根基，如果你在裡面努力學習的話，但是是不是等於你可以應付所有的不同的演的方式，或者一些導演的手法，或者是一些不同的戲種呢？我就覺得一定不行的，因為始終這個世界太大了，有任何的可能性的，我們只能夠是將我們學到的一些 foundation 好好地鞏固自己的根基，然後再去學習，所以我覺得演藝學院只不過是一個起步而已，如果你覺得演藝學院 讀完出來就已經是完成了超人這樣，那真是對不起，那你可能真是太天真了，亦都太自大了。我哋做演员的话，其实我哋是需要一个谦卑的心，你才可以学到更加多嘢。如果你冇一个谦卑的心的时候，你所有嘢都向下望，甚至乎目空一切的话，你不会有进步的。咁你成个人就会走下坡。咁做咩要令自己走下坡呢？有冇遇过啲咁嘅演员咧？好多好多嘅。咁你采取嘅系一个咩嘅态度啊？唔鬼睬佢，睬你啊！只能劝导啊！当然啦，呢个系睇人啦，睇下佢究竟嗰个学心系点样啦，又或者嗰个耐性系点样。但系你一般会见到嘅时候，会有啲咩行动咧？其实都主要系即系同佢即系再研究下戏剧啦，即系从排练当中，我哋即系去睇下点样可以提升啦。咁即系如果喺佢唔能够掌握嘅情况底下。幫到他提升的話，我相信他應該知道，原來我在這個點還可以進步，
咁相信已經可以幫到佢睇到一啲嘢。咁但係如果佢自己都唔醒目嘅話，佢仍然覺得自己好好巴閉，甚至乎唔聽你哋嘅意見嘅話，咁冇辦法啦。咁唯有係等佢喺某年某月佢自己醒啦。你嗰陣時你讀係主修演表演嘅，係演技嘅。咁你覺得嗱？簡略咁講，你而家做咗都一好長嘅時間，演好長啊，真係。咁兼且係導演或者編劇，我想你淨係從演員嘅角度，你覺得自己係屬於邊一類型嘅角色咧？嗱，我記得我近時咧，上堂嘅時候咧，我哋上嗰堂咧就分咗啲 category， 好得意嘅。講嚟聽下。一啲叫重嘅演员啦，有啲叫轻嘅演员啦，即系譬如重嘅演员可能悲剧好啲咧，轻嘅演员可能 comedy 同埋花式好啲啦。呢类型咁样嘅分类啊，咁你觉得自己系属于边一类型比较适合嘅角色咧 ？OK， 有啲人系好 between 嘅，有啲人系啊，吓吓嘛，你明嘛 ？Yeah。我自己都幾得意嘅，我本身個人我好中意講笑啦，咁啊亦都即係幾有幽默感啦。咁喺掌握喜劇嘅話咧，我自己嘅 timing 啊，或者即係嘅 energy 咧，我會覺得掌握得唔錯嘅。咁因為自己平時已經講開笑啦，咁樣。咁但係我自己咧，唔知點解有一種瘋狂的血啊，即係呢個可能會加速。遺傳嘅就係我哋嗰個爆炸力咧係好強，嗰個爆炸力咧即係譬如我哋發脾氣啊，咁會由零踩到一百咧係即係唔需要半秒嘅，咁所以嗰種咁嘅即係強而有力嘅爆炸性咧，又唔係個個做到嘅喎，係我自己又有呢種咁嘅能力，咁所以我會即係話自己可以係。我盡量去挑戰一啲唔同嘅角色，但係因為我屬於邊一樣嘢咧，真係冇特別去。嗱，點解我會咁問咧？因為你其實同一個演員嘅發展有關係嘅。因為如果一個演員佢知道，其實你知道我讀書讀咁耐，讀演技其實都係讀緊一樣嘢嘅啫，就是、我哋自己嘅 self discovery， 究竟我係咩人？我究竟我知道我嘅 limit 係乜嘢？又或者我知道自己嗰個無限發大又去到幾多少，又或者我自己嘅性格係點樣，於是我揾到我哋自己本身呢個人裏邊嘅各種唔同嘅性格，然後遇到角色嘅時候，就將我其中一個性格放大而放喺嗰個角色裏邊。即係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所以如果自己係知道自己係邊一類型嘅角色嘅時候咧，唔係話要 limit 自己，而係咁嘅話咧，就可以喺。嗰方面咧，你做表演嘅時候咧，就會更加可以做到你自己能夠做到嘅嘢，嗰個表現會更加好，或者嗰、那個你自己會更加 comfortable 去做。我同意呢一樣嘢嘅，不過咧，我自己都有一種呢、這個都係自己嘅性格嚟嘅。我都幾中意挑戰一啲不可能嘅嘢嘅。咁所以又或者咁，隨住年紀嘅唔同咧，其實自己嘅性格基本上都改變。包括我細路仔嘅十幾至三十歲嘅時候，我都比較跳脱啊，比較即係中意講嘢啊，即係嘻哈哈咁講笑，即係所有人嘅一個中心點咁樣。咁但係而家大個咗啲咧，想褪翻後啲，想靜啲嘅喎。咁其實都已經唔同曬。咁因此就我哋即係自己胡同尾班，或者即係我哋揀嘅戲咧。已經是由喜劇、喜鬧劇一路揀變咗第啲，即係變咗一啲正劇啊，即係改變曬嘅成個感覺。呢個我估係隨住年紀而去改變都唔定。OK， 或者你可能係一個可重可輕嘅演員啦，即係話你嗰個可塑性比較高嘅咯。即係所以你先去挑戰，有啲人真係挑戰唔到自己，我係咁就係咁樣噶啦嘛，我去唔到嗰個位噶嘛，係嘛？咁可能你係可塑性或者係嗰個嘅幅度比較大啲嘅演員咧。我估係我由細到大咧，因為做好多好多時咧喺一套戲入邊咧會做好多唔同嘅角色嘅，即係唔係
單一的角色的，甚至乎是做幾個角色。它會令我訓練到我自己呢，從設計角色出發的，啊，我這個角色同一時間在一個戲裡面會出現的，這幾個角色，嗯，明白，分別它呢，欸，這個原來是搞笑的，啊，這個原來是正經的，嗯，慢慢我就，要逼令自己我必須要在觀眾面前呈現到一些不同的性格出來，嗯，所以慢慢 我就 會覺得即使我是做單一的角色都好，我都要去試一試觀眾今次看這個陳文剛，跟上一次是的，他演繹的這個角色跟上一次是不同的，就是說我不是每次都看陳文剛做戲，我每次都看陳文剛在台上呈現到一個人物出來。這個會不會是你演戲最大的滿足感呢？又或者最大的其中一個目的呢？其實 我感覺到你想說什麼，就是其實你其實在挑戰自己的 limit， 即是我究竟一秒鐘可以做四個角色，還是一秒鐘可以做六個角色，你是很滿足於在中間裡面的 transformation， 會不會是這樣？這個當然都是啦，因為即你做到的時候實在是很開心，有些人不是的嘛，有些人是大佬穩穩陣陣做一個好啦，大佬啊我真的這樣看，即如果如果我要做一些穩穩陣陣的事，我每次都是 做這樣 的表現出來，這個做 Hamlet 又是這樣，做雷雨又是這樣，那都是陳文光而已，永遠都是，是啊，再看多兩次夠啦，係嘛？你可以收隊啦。所以你作為一個表演工作者，你必須要不斷去挑戰你自己，去進步。所以你話頭先你講，喂，讀完演藝學院係咪已經即係搞掂曬？有排都搞唔掂，你到死嗰一日你都搞唔掂，因為太多嘢要學啦。Exactly。我想問下你咧，你由一個參與胡桃戲班嘅演員係咪？直至到去到成為胡桃戲班的藝術總監，你可不可以講下個過程，同埋你在裏面經歷了啲乜嘢咧？因為其實有一個演員去到一個藝術總監咧，其實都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嚟嘅。咁亦都當中，我相信都有好多嘢係即係好難忘嘅，或者係經歷咗嘅。可唔可以同佢講下？其實都幾有趣嘅。的而且確，我哋同佢合作嘅就係由佢找我做演員開始啦，咁啊嗰時係做The Open Couple， 即係 Deborah Fu 嘅一個，即係係啦，我哋譯咗做靚太作死啦，嗰個咁啊，慢慢即係合作嘅時候，因為佢哋平以前咧，佢哋未少啦，或者少同一啲即係演藝學院畢業嘅學生合作，咁多數都係佢哋即係由中大的畢業生即一路參與，咁佢哋即係業餘性質去即每年去做一兩個戲咁樣。咁慢慢即係佢見到我哋嗰個表現，可能即係都幾唔同啦，即係喺創造上邊啊，咁或者喺作為一個喜鬧劇，又要同觀眾互動嘅時候，喂，應該要點做㗎咁樣？咁嗰樣嘢可能對於佢哋嘅 inspiration 係比較即係大一啲。慢慢再做多一個戲，咁佢覺得當時佢哋好想轉型呢、這、一個，喂，與其每一年都要夾錢出嚟去玩一啲，用戲劇去聚集一班人，咁唔需要嘥咁多人力、物力、心力啦、啊，咁不如一齊去打場牌卡拉 OK 咪已經搞掂啦。點解要搞咁多嘢先？咁慢慢佢哋都想去進步一下，將由業餘去偏向即係專業嘅啦，咁但係佢哋冇一個即係咁樣嘅人，咁咁啱佢識到我啦，咁啊亦都覺得我嗰個即係取向同佢哋接近嘅，咁我哋就即係一拍即合啦。咁佢哋邀請我嘅時候，我都會覺得我都中意佢哋呢一班人嘅喎。點解咧？因為佢哋大多數都係新聞系畢業，咁亦都對揀嘅劇本咧，即係同呢個社會嘅命題通常都有扣連嘅，呢樣嘢好啱我。我自己我都好中意睇新聞啊，中意睇呢個命題。咁所以傾起上嚟就好容易就會容易即係接軌。喺2007年就做咗佢哋嘅藝術總監啦，咁啊電視
而家。嗱，你可唔可以形容一下你究竟你觉得而家嘅胡桃戏班嗰个剧场风格系属于边一类型嘅戏剧类型？头先你讲咗一样嘢啦，由起闹剧一路上去，然后一路变咗正剧，系有好多唔同嘅种类嘅。你头先讲咗呢样呢样咁样嘅嘢，但系如果以一个剧团嚟讲，你嗰个定位如果有啲唔清晰嘅话，会唔会对你哋有影响咧？定系你仲喺度摸索当中，究竟我系行边条路？嗱，呢个问题其实都同我之前讲演员系属于边一类型重轻有关嘅。系，因为我其实觉得 acting is all 嘅 us is all about possibility and choices， 系选择，系咪啊？同系系选择同埋。即是你的可能性这两样东西的。我真的很想知道究竟 是怎样，因为我后面我还有很多东西问你的，越来越深的、这个。其实都真的很有趣的一个问题。这个 ADC， 即是香港艺发局，次次都要问的问题。甚至乎啊。玩累了我听到。我们剧团的行政总监啊，财务总监啊，都问我，喂，你什么风格啊？ OK。因为你明不明白啊，文刚，你的风格是你的 idea， 你的身份、啊、即当然人家一认同你，譬如我要吃个汉堡包，我知道当然是、啊、一个英文字那个啦，如果我喜欢这类型的话、我如果喜欢吃西方的炸鸡，我当然知道胡须叔叔啦，是个 idea 嘛、对个剧团很有帮助。是，但是我在这里这么想入肉了、来吧，我是要为了个剧团这个名字个 icon 的想法而去努力奋斗一生，还是为了我自己，或者为了我这个团队的一种探索而去走我们的路呢？其实我是选择着后者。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譬如有一些，譬如我们起闹剧 OK，我們已經做了六七套了，我們覺得我們掌握到一些東西，有些東西我們要再跨前一步，喂，正劇我們做不做到先、timing 節奏完全不同的、OK， 那我們又去探索正劇，咦，喂，都可以的，喂，還有沒有什麼我們很想在有生之年，在我們的體力能夠做到的時候再做呢？喂，一些形體的東西、我們就會加插一些形體 的東西在裡面、慢慢即是在探索形体的时候，我们又得着一些东西的。这样东西不是没有用的，甚至乎可能我们对第日我们做回起闹剧是有帮助的。因为形体是太重要了。是、当然。所以你说是不是等于我们走了去不同的风格呢？到了后来我们又 去探索一下面具 的表演形式。究竟是怎样，那些人都会觉得你是不是疯了，你什么料啊，你为什么会做一些跟你以前完全不相关的事呢？那你没底没面，你为什么会 做这些事呢？包括 ADC 都经常问我们，喂，你们什么资格去做面具啊？哦，这么直接吧？是啊，喂，要什么资格？就是你作为一个 artist， 一个艺人，你不想进步的吗？你不想香港的 artist 进步的吗？哦，你原来你只是想香港 artist 保留在那里，十年好未？廿年、三十年都是做同一样的人，死得了。所以为什么我们是很贪心的，我们会一路变化，也都随着我们的年纪，我们的喜好是不同的。但是为什么我们都有一样东西，就是个命题。那个剧本的中心思想一定要跟社会扣上关系。做一些胡闹闹纯粹 classical 那些，对不起，真的不会再做了。但是你必须要有一种命题，我们讲的那样东西是跟社会有关系，我们是可以令到观众去反思这个命题的，那我们就做了。所以就是去用什么手法，用什么不同的 form， 其实我觉得
我听咗落嚟咧，当然我都好理解一个创作人或者一个戏剧工作者咧。其实我自己都觉得真系嘅，戏剧嘅世界实在太阔啦。无论系身体剧场也好，或者系 conventional 即系所谓传统戏剧也好，或者系荒诞剧也好，你边种剧都好啦。其实我哋都好想去探索每一个嘅可能性，而嗰个嘅可能性系。如果能够自己做到的话呢，我自己个人会觉得 是一个戏剧世界的扩阔来的。即是这个是对一个戏剧的工作者是很重要。我想我听完之后最重要的问题不是你们做多少类型的剧，或者刚才你说的面具戏，或者是喜闹剧，或者是闹剧，或者是正剧。而可能那个比观众的信息，你刚才说的就是说你想去 explore 戏剧不同的世界，这个信息不清楚。嗯，这个可能就是你的主题了。是不是？这个就是你的主题了。如果这个主题你很清楚地给到观众知道，或者入场的朋友知道，即所以下一个问题其实就是说你想回到戏班在观众和受众的心目中是一个什么的剧团。其实就是一个多样化的劇團，而这个劇團就是做什么？就是 explore 劇場形式的多变化咯。嗯，即这个可能就是，即我哇今天好像大家哈好深入啊，不紧要，但你倾偈是不是？即我这个就是，咁你再去答 ADC 啦。我就快就要 interview 啦。因为其实这个都是其中一个 uniqueness 来的嘛。嗱，我行physical theatre 是这样，我行 crew theatre 是这样，啊嗯、我行simplicity 即是简约是这样。OK， 我行我只是做荒诞剧嘅啫，我又是这样。嗯、我只是做欧洲剧嘅啫，又是这样。嗯、但我做晒都得噶，我就想 explore 咁多样嘢啊嘛。我就是一个 experimental 的，这么多样东西都想 去试，而等观众进来的时候不要给一个的剧场形式去局限。我希望可以做到这样的东西，这样可能会更加清晰，让观众即是观众进来就知道，哇，今次我这个团 是很多东西看，我不知道看什么，今次看看怎么样。这个都真的，因为我都 很希望能够一路跟住我哋嘅观众，佢系一路成长噶嘛，佢唔会满足于喂睇你五年又系咁，十年又系咁，佢都大噶嘛，嗯，咁我哋咪一齐成长，一齐去，如果我哋都系中意 theatre 嘅话，我哋一齐去探索啦，我探索个表演形式啫，你探索睇嘅表演形式咯，唔系大家喺唔同嘅角度、唔同嘅岗位去做嘢啫嘛，咁，所以我自己会选取呢样嘢，咁当然啦，有些人都会喂，你要工多艺术，你要在一样东西钻研几十年，这个才是一个艺术家。但是，我不做艺术家没所谓，我探索多些东西。明白，我想真的每一个，我想这样说，我们都是一个就是剧场工作者，是不是？都是 theater worker 来的，就是我们，但是抱着不同的心态，还有可以讲得话系，其实喺剧场里边，头先你咁讲啦，喺演艺学院出嚟，或者系边一间嘅戏剧学院出嚟，就算你系 method acting 或者系啊嗰度出嚟都好，即系美国嗰间啊，我都系出嚟要由头学过晒嘅啫，因为人生每一日我哋都系成长噶嘛，好似你咁讲，当年嘅你同今日嘅你都已经唔同咗啦。我嗰阵时想做嘅嘢，今日我未必想做，或者我今日想做更加多样化，所以系永远都系每一次都系去到一个唔同嘅点去学习。咁我觉得呢一个就系即系我哋剧场工作者即系好好重要的一样嘢。嗱，咁我系想问下你啦。其实其中有一个想问呢个面具戏嘅问题。咁头先你基本上都答咗我啦吓。咁但系其实都可以问多一样嘢咧。你喺面具戏嘅里边，你得着咗啲乜嘢咧？或者系点解你会去拣面具喺嗰阵时去做咧？首先即系、就是、我会话，因为好多时候如果我哋唔戴面具咧，我哋正正经经咁做戏咧，咁啊，我哋即系吓，啲表情啊，通常咧由个面部嗰度出嚟啦。咁但系
当我哋习惯咗用面部出嚟嘅时候咧，我哋嗰个身体嘅表达咧，好唔清晰嘅。甚至乎我哋嘅面部表情咧，都唔清晰嘅。但系当我哋戴咗个面具嘅时候咧，原来你喐任何一个动作咧，都有意思嘅喎。到你自己否认啊，因为只要你一喐，佢就有一个感觉出嚟。咁因此，你必须要挑选你自己嘅动作，你想表达啲乜嘢？咁你就可以内化紧你嘅情绪。其实你想表达啲乜嘢？该你好精准、好简单地表达出嚟。咁呢一样嘢就已经系同平时做戏唔同。咁再者，我哋喺小剧场，个个都会睇到我哋嘅表情啦。咁但系如果我哋喺大剧院咧，得头几行睇到噶嘛，系后边嗰啲山顶嗰啲都系睇唔到嘅。而家睇要睇咩？睇你身体咯。你个身体要话俾我听，你个表情、你个感觉系咩咯？咁但系如果你的身体不懂得做戏的时候，你怎样去应付不同 size 的 theater？ 因此我们必须去训练我们的身体去表达，去令到我们可以适应不同的空间。这个我觉得是挺大的帮助。同埋我觉得对于观众来讲呢，都有一个很特别的体验的，就是看面具戏呢，其实它会好清晰同埋简单地接收到一啲信息，因为个身体表达嘅时候咧，佢就好似你咁讲啦，一定要选择准确地选择，或者系有意识地去选择咗啲动作，指定嘅动作去表达佢说话里面嘅情感也好，或者系佢嘅动机都好啦。咁其实呢啲咧，俾我哋有表情。有 facial expression， 有说话嚟得复杂简单好多。之前嗰啲又好复杂啦。咁好复杂嘅时候咧，好多时候观众有一个，如果做得唔好啊，成日都咁讲，做得唔好嘅话咧，哇，咁啊真系唔知嗰人做乜嘢，系嘛？即系佢话做咗好多嘢，表达咗好多嘢，特别话到我老实讲，我真系睇唔到你做乜。你虽然话呢个过程已经话上山下海咁，但系我真系唔知喎，大佬。即系我觉得呢个对于观众嚟讲咧，都有一个即系睇戏清晰上嘅好处嘅。咁我上一次睇呢个和妈妈中国漫游嘅时候咧，我就其实我好中意睇面具戏嘅。我去希腊的时候呢，我在希腊的古劇场里面也都看到他做回近时希腊的即 Antigone 啊那些樣。其实他的动作很简单。他的动作很简单，不会动动很大，但他就已经可以表达到清晰简单地表达到的东西。而你知道面具戏里面还加上有很多 chorus 啊，有很多批判性的东西在这里，成日都批判回那个主角在做什么啊，对定错啊，给 advice 他啊。我觉得那个经验呢，我觉得是很特别的。所以我上次看这个王妈妈中国漫游的时候呢，就给了一种感觉，就是啊，很清洁的。戏比较清洁。你可以说它简单，但是比较清洁。咁清洁呢样嘢咧，其实喺舞台上面咧，其实都好难。我知道喺无论系编同埋做同埋导嘅时候咧，都系好多嘅选择嚟，而冇咁多 free hand 嘅地方喺里边。我唔知道你觉得系咪？绝对系嘅，因为我成日都会觉得，舞台艺术其实就系一种，我哋真系要视佢为艺术作品啦。所以所有嘅艺术作品其实都系应该系经过即系千锤百炼，甚至乎将一啲多余嘅嘢删走、删走、删走，一啲减法，即系减到去，喂呢啲剩翻嘅唔减得噶啦，系要俾你睇。咁所以嗰样嘢，我会觉得系一种另类嘅得着。我成日都即系同一啲即系新进嘅演员讲，佢话：喂，你讲台词做咩加咁多机你噶啦，播先。先系吓，佢冇咗嗰啲，佢以为自己系冇语气啊嘛。系咯，嗰啲就冇语气。你谂下，你句句都加一个字，成个剧本一万句，你就加咗一万个呢啲字。你谂下几无谓啊？系 cut 晒佢。但系佢最惨嘅咧，佢加咗都唔相干。佢加咗，其实佢个脑里边冇谂嘢啊嘛。系佢嗱，即呢个就系惨啦。我成日都话。你做戏是做乜？带啲咩嚟做戏？唔系带你个人嚟做，你带个脑嚟做戏啊嘛。系你个脑嚟做戏噶嘛？唔系你个眼神，唔系你嘅动作咁简单，嗰啲全部都要眼神、动作、行为、台位，系因为你个脑
反應一啲嘢，係咪啊？吸收咗啲 give and take， 然後就再過濾咗有一個過程，然後再出翻去。所以一定帶第一樣嘢就係帶咗個腦過嚟先啊嘛。你俾咗啲語氣我哋，有陣時成啲演員都係咁噶，寫話啊呢句我應該點講，我點知點講嘅？咪係咯，呢句點講我點知點講啊？我话你喺咁嘅情景里边遇到个咁样嘅人，你同佢嘅关系，然后发生咁嘅事，你就识讲噶啦。你唔好再问我点讲。系，我要学你。我直头个样好恶噶，我知点点讲啊，大佬。你话系咪激气？点讲？即系如果咧，通常一啲记者咧访问你嘅时候，问你喂，可唔可以做个喜怒哀乐嘅表情？点做啊？我真唔识。喂。喂，有背景噶嘛？喜怒哀乐系嘛？即系唔同嘅喜怒哀乐噶嘛？千百种咁多，你点做啊？所以我哋自己倾开就有好有而家真系好开心咁啊倾啊，好有同感咁啊倾。但系真系面对呢啲事嘅时候咧，就真系要需要耐性。咁当然啦，我哋又唔会怪佢哋，即系佢哋或者佢哋未知啦，或者佢哋个体验唔够啦，又或者就算你真系读完都好啦，边间学院出嚟？如果你自己本身嗰个人，我另外一样有嘅 acting 系讲嗰个演员本身嘅 sensibility， 佢嗰个敏感度，即系同一个演员去，同一个人去睇到一样嘢，佢可以睇完一样嘢之后谂到好多嘅嘢出嚟，谂到好多呢个人物或者呢件事件嘅背后嘅嘢，但系有啲人睇完嗰件事就冇咗，所以那個 sensibility 也都是很重要。我想問另外一件事，就是說你在劇壇那麼久，屈指一算多久，即由計你在演藝學院來說，不計你之前的業餘那些，你認為業餘多久？我96年入去演藝學院的，都24系廿几年啦，系、okay， 啦。如果由演嘅学院吓 ，OK。嗱，我想问下你，你喺剧场里面咁耐啦，嗱，我问你几样嘢咧？最开心嘅一样系乜嘢？最迷茫嘅时期系咩？最迷茫同失落一齐啦。同埋最遗憾嘅系乜嘢？逐个嚟，最开心先，先甜后苦。我最开心，我估系有人認同啊！呢樣嘢我覺得係重要嘅。而嗰樣嘢特別係如果嚟自屋企人咧，嗱、那、嗰個更重要，因為太難啦！你要令到屋企人佢覺得你做得好咧，太難。又係你自己啦，嗰句又係你自己。一早知你啦，文剛，你都係咁講噶啦。平時你唔好話你做緊你做你自己。係啊，啊！我心谂顶啊，好，我下次即系，下次再改善吓，再嚟睇个啊，慢慢佢觉得你今次做得好啦，哇！即系你觉得你真系唔错噶啦，嗰一下，因为起码搣甩你自己啦，你再唔系你自己走上台，而系透过你去呈现到一个角色啦。系，咁我觉得，我明解，呢个系真嘅，因为佢已经。家人已经是有一个形象，有一个你的在他心目中了嘛，他很难撇除，只要你里面真的有你的影子少少都好，他已经觉得你不是又是这样，是、啊、这个是真的很难，这个明白，这个真的一直都开心的。 OK， 好，开心讲完了。你最迷茫和失落的时间，剧场这么久，我自己都有，做到戏有这么久的时候，会突然间觉得不是突然之间，其实你会觉得自己很没价值。作为一个演员的没价值的在哪里呢？觉得自己 我老实说，演员是有时候很被动的。当然我现在已经是、不是转型的，就是演员、导演、编剧、就是各样行政地来摆在一起。我觉得这是一个好处来的。有些人觉得好像很多职位摆在一起，好处好不好处，其实对演员来说，我这么说。对演员来说是好处来的，至少不是演员只是在演员的 area 里面，而他可以走到去其他的地方里面体验其他的 area。 我那时候觉得做演员的时候觉得没价值，就是说每次的艺术总监一转，那你就发觉你的价值又突然转了，因为你一定有人喜欢你，有人不喜欢你的嘛，是吧？但你的问题就是说，尤其是你在一个团的里面，就问题出现了，那个反差可以很大的，
係嘛？咁嘅時候，一個演員話就話知道自己做乜就得啦，唔使理人咁多。但係如果你係喺個團嘅裏邊，或者喺一個有藝術總監嘅情況底下，而轉咗另外一個藝術總監或者話事人嘅時候，覺得你嗰個演技唔啱佢或者唔用你嘅時候咧，其實嗰個反差就好大嘅。嗰個就係嗰個迷惘同埋失落嘅時間。我唔知道你會唔會嗱，我就坦白講完我自己啦。我自己就冇試過入團啦，即係我一路心儀嘅香港話劇團，我入唔到啦。我而家都未一次都未試過。身為一個演員去做香港話劇團，我只是身為一個填詞人就合作過，竟然那個緊要啦嚇。咁我自己即係喺啲即係迷茫同失落嘅過程當中，其實都係糊塗起班。咁話説我哋連續製作兩個 show 咧，個入座率都係差，同埋即係都蝕，即係蝕咗幾十萬。嗯，哇！咁嗰陣點解啊？點解我哋做嘅嘢啫？當然啦，即係。都係要 rerun 咧，有啲 show 咁，所以點解都係咪唔得咧？係咪 rerun 得太多咧？定係點樣咧？即係你要質疑下自己，究竟我呢一個諗法，即係我睇呢個 show， 我覺得啱佢哋，但係究竟佢哋係咪啱嘅咧？又或者呢個市場係咪已經即係飽和咧？即係唔再需要即係 rerun 嘅 show 咧？咁好多嘢都令到自己，哎呀！啊，點解我嘅眼光或者我個決定係咪我錯咧？係啦，係咯，咁都要令到自己重新再出發，因為嗰次都令到我哋咧成個團，本來我哋請咗一個 staff 同埋租咗一個排練場所，咁我哋都要即刻 cut 曬，由零再開始啊！嗰個令我哋嘅打擊幾大嘅，咁但係亦都話俾自己聽。每一个决定都要很重要很慎重。因此我们必须要小心。经验是很重要的。这个是迷惘失落，但是有没有最遗憾的事呢？我遗憾是有的。但是这个遗憾是我一直以为我会顶得顺的。遗憾就是我一直都觉得是我很喜欢舞台，所以 我无论怎样都好，发生什么事都好，我都会是做这个演出的。但是当我前年去年来到温哥华演出情信 opening 那一晚，我妈妈在医院走了。我演出之前我就知道，哎，他入了院，我要快点来见他，我快什么，我没得就是走不到根本。然后我完了 show， 我自己就是尽量克制我自己在做戏这个时候，没想，但是奈何有些情节呢都是讲回即以前爸爸，哎，令我想起妈妈。去到后来我一完 show， 我立刻 check 一下个 WhatsApp， 妈妈已经走了。咁啊，真係好遺憾啊！原來我一路咁強嘅信念啊，總之我有演出嘅時候，邊個都冇得講。咁但係原來當真正嚟到嘅時候，你真係好想翻去嘅。咁但係你冇得翻，你冇辦法翻。我喺加拿大，同埋佢喺香港，根本嗰個時差，根本嗰，那個即係飛機嘅航程。我冇办法可以做得到，这个是我一个挺大的遗憾。Yeah， 我想这个对你来说是一个遗憾，其实对观众来说或者是对于入场的朋友来说呢，其实都是一种尊重来的。虽然都是完成，都是可能有缺陷啦，或者是所谓有甩漏啦，但是完成到对他们来说，其实这个是观众来说很重要。我觉得这个是一种尊重。我觉得是这个也不是一个遗憾。我觉得也好像我的问题里面说，其实你的人生里面体验到一些，就是喂，原来有些东西是你是估不到，
估唔到到你意想不到，同埋唔知点应付。但系最重要嘅就系咩？当唔知点应付之后咧，我哋真系要 let go 啊！我哋一定要放手继续去，就好似我哋做演员一样。我哋错，我喺台，我成日都教啲学生，啲人话：喂，我错对诶，错句台词，点执生啊？我哋唔好乱咁执生啊！我话观众睇两个钟头嘅演出，你甩咗一句台词，就算明显同埋唔明显都好，你一演出嘅时候，头五分钟已经甩咗啦，佢后边仲有好多时间睇嘅，佢唔系睇你一个 point 嘅个观众，人生都系佢唔系睇你一个 point， 系 aftermath 嘅。而且我成日都同佢讲，错咗咪错咗咯，观众又唔系揸住个剧本对住你嚟讲对白，佢唔知噶嘛。系啊，所以我觉得呢个亦都系我谂大家有一个启发。嗱，我最后一个问题啦，我知道你17年嘅时候成立咗无障碍剧团啦，系咪？其实你本身个原意系咩咧？系咪因为有资助啦？因为我见到睇翻啲资料，其实你都喺社区投资共享基金里边，即系有一笔嘅钱啦。咁然后马会再继续支持落去，而且我见到你做得呢个都系相当之好，因为同无障碍，即系同即系所谓即系有身体缺陷嘅朋友啦，或者有其他唔同问题嘅朋友。他们用戏剧这件事让他们共融，让他们可以 enjoy 到跟我们一样的世界。这样这样的事其实是你们是一个意外得出来，还是你们是锐意想去做？刚才你说过，你说是在你的戏里面一定是跟社会有关系的。那不知道这个会不会有同一样这样的意念呢？这个绝对是跟社会有关系的，无障碍剧团。但是完全不是在我们考虑之列而会有的一个计划，因为真的没有。但是某些东西它慢慢累积去到某一个点，它就会令到你想去做那样东西。其实我们都是一次行，就是跟太太去 在大角咀的庙会那里行街，见到一个 counter 地摊，它都在卖一些旧的衫裤去筹款。但是旁边也有一本书，卖一本书，就是讲一个听障的女仔，她读完大学然后她找了send了200封信出去求职，都没有办法求职得到，她跳楼轻生了。我就觉得顶，有没有搞错啊？为什么一个大学毕业 的学生没有人请到她，就是因为她听不到？这个不关她事，这个只不过是一个小小的障碍，我哋咪揾個第二個方法去溝通咯，咁但係就香港就容納唔到，咁我覺得啊唔係辦法，咁有冇即係同嗰個即係負責人去傾一傾啦？咁佢會唔會有一啲即係佢自己都好即係佢話聾人咧，佢好中意表演嘅，咁哦 OK， 咁我哋只係搞劇團嘅啫，我哋又唔想話淨係搞聾人嘅劇團，因為聾人嘅劇團本身都有啦，或者視像嘅又有噶啦，輪椅嘅即係一啲劇團都有嘅。咁我哋一係就唔好搞，一搞大啲啦。咁將唔同嘅帳別都撈埋一齊，咁搞一個混帳劇團。希望就等佢哋大家都可以互相了解一下、認識一下，甚至乎去互相扶持一下。我亦都希望多啲香港人去了解一下。不同障別的人究竟他們的生活是怎樣的，我們應該怎樣跟他們相處我們就搞了一個武林大會，武林大會就邀請不同的殘疾的機構來開會談，大家願不願意去做這件事，大家覺得搞個這樣的劇團是不是一件好事OK， 大家都即是很 positive OK，OK， 如果大家覺得的話，我哋牽頭去申請分地，因為嗰時乜都冇。OK， 咁我哋咪即係咁膽粗粗申請，咁又都唔識寫噶，咁啊揾人幫下手啊，咁啊教下，咁啊慢慢去攞住石頭過河啦。咁好慶幸啦，咁我哋嗰、那個即係計劃又得到個投資共享基金嘅首肯啦，咁啊可以俾到我哋去 run 到兩年，咁我哋就起咗呢個步啦。咁然之後就可惜啦，即係佢哋投資共享基金嘅方向咧
同一個 program 係唔可以連續，嗯，即係再去咧，係咁，因為機制嘅問題嚟嘅。咁，我哋點啊？係咁開住開始咗咯，咁點算啊？係啦，咁我哋就停咗喺度，即係一年。咁我 OK， 我同即係所有嘅團員講話唔緊要，我哋即使冇分地，互道戲班頂住先。嗯，咁當然我哋係有限度嘅頂啦。咁即係我哋即係喺哦，我哋有個會址咁嚟上堂，我哋即係。咩都好，咁我哋盡量去撐，咁撐咗一年，咁我哋就去申請馬會，咁喺嗰一年當中，我哋都四出去籌款，啊咁啊，咁然之後我哋即係申請咗馬會，就可以俾到我哋即係有三年嘅計劃啦，咁啊即係好開心可以即係得到，咁當然亦都好多謝即係投資共享基金，因為冇呢一個基金咧，我哋就冇辦法去申請到即係馬會，因為即係佢都講緊你嘅即係成個。團咧究竟可以運嘅總資金係幾多咁？咁慢慢我哋即係做咗三年咧，亦都喺馬會嗰度都幾多人會即係知道一下啦。嗯，咁馬會亦都即係最終都即係邀請我哋去做一個恆常夥伴。嗯，咁即係將呢一個咁嘅計劃咧可以。延续落去咁样啦。OK， 非常之好，今日好开心同文光倾咗好多，即系从演艺学院戏剧佢本身嘅睇法，一个创作人、一个演员，甚至无一个艺术总监，一个讲到互道戏班里边唔同嘅方向。咁而家咧，你而家知道点讲啦，系嘛？我好多谢你啊，真系唔系你，我真系搞唔掂。我今次一定要我 call 我 Peter 讲噶。唔係最緊要，我唔係講笑啫。呢個我諗大家戲劇裏邊咧，我成日覺得咧係大家去分享係好緊要。嗯，因為每個人嘅睇法都唔同，但係如果大家能夠去傾嘅時候，傾到啲嘢可以互相去用咧，或者係互相去發掘咧，去發展咧，呢個係最重要嘅。咁喺度咧，祝阿文光繼續喺活道戲班裏邊藝術總監嘅工作順利啦。亦都係一路無論係活道戲班或者係無障礙劇團都好啦，兩個都發展得更加好，好嗎？Thank you. OK， 都租一劇場，事事順利。多謝。OK， 咁啊，講到呢度，拜拜。好，拜拜。